點樣？哇，咁誇張！咦，我睇到個活動喎，呢個係咪而家呢個價錢啊？係㗎，而家係2.5折係現片，訂製就係3折，啱嘅，再送呢一個老花同太陽眼鏡。可唔可以睇下啲老花同太陽眼鏡？可以啊，係。哇！呢度都好多，同埋其實勁多香港嘅多士嚟到好似翻咗屋企咁，全部都係。係包埋牆上呢啲，上邊呢啲都係，係嘅哇好多款喎，好得意喎！呢個白色，有冇睇先？呢個好睇嘛？呢邊就係啲老花鏡，呢個茶色都好靚，茶色係復古嘅風格，啱嘅。免費喎仲要。咁呢度其實都好大啦，同埋呢個地方咧係有得唔同咧，就係好方便香港人，因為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會展中心站啦，香港人成日都會嚟到呢個站。咁呢間鋪有啲咩唔同咧？見到哇前面有咩風陣機身嘅㗎？呢個配鏡其實就已經可以攞俾㗎啦。哦，即係如果我喺度配鏡就會送米，大概幾多個米咁咧？正常都係10個。10個米，係啦就可以玩呢啲嘅風陣機。啱嘅再過嚟見到啲咩咧？哇！上嚟配鏡可以摸下摸先，朋友叫我哋上嚟配，一排按摩已經爽啦。我想問有冇啲咩特別嘅牌子嘅嘢啊？好似依家我哋大陸做得比較出名嘅好老個牌子，做啲鏡框出入好，加埋佢呢啲睇金磚框，係冇錯，我今日啲嘢。我要俾觀眾睇，好誇張喎！你睇下啱啱示範咗係點啊？哇！做咩啊？我都唔穿咁勁。呢啲可以成條拉點樣？就覺得。哇！咁誇張，呢個超加埋咧，誇張佢依家活動咧接咗之後咧，先300幾蚊、400幾蚊、500幾蚊都有嘅。因為暴龍呢個牌子係大陸做得比較好嘅。啱我哋咧，有時香港人啦，你知，有時戴眼鏡可能周圍放啊，或者放喺袋度咧，就唔驚會即係整斷咯。首先咧，做一個日本全自動嘅驗光儀，即時咧就會有翻個報告，然後再喺房間入邊做進一步嘅驗光測試，跟住再做呢個彩絲3維定位，咁就會係數位化啦、客製化，可以得到一啲數據。出咗之後咧，所有數據定位好之後咧，佢再出到你個銅台，之後咧你適裝嘅銅膏，加埋你個眼距，加埋你所有個鏡架嘅數據，全部都會分析出嚟嘅。哦，咁樣就更加準確啦。係啦，配翻出嚟眼鏡基本上同我呢面嘅入到最高。佢眼鏡有冇啲咩大牌子咧？有啲優惠活動介紹俾我哋觀眾啊？有啦，好似而家我哋做嘅牌子咧，仲有牌子比較多嘅，有蔡司啊、開雅啊、依士路啊，仲有一個羅登斯德。依家呢4個牌子都係做得比較多啲，德國、日本、法國全部都有做嘅。依家我哋嘅折扣咧係比較大啲嘅，可以睇到鏡片寫住嘅，我哋依家呢啲價錢就等於話一副依士路嘅鏡片，折咗之後780蚊。你計俾我哋。係啦，我哋嘅折扣咧780蚊，我哋依家現片係2.5折嘅，就係打翻2.5折，折咗之後一副依士路嘅鏡片折咗195。就係睇咗有啲係免費嘅鏡框，咁我直接俾195蚊就可以。啱嘅，就4副搞掂嘅，依士路鏡片加埋個鏡框。咁如果譬如我哋訂製咧，大概幾耐有拎到啊？定製鏡片嘅話，不嬲都係差唔多1個禮拜左右。明白。係緊張攞嘅，有時趕時間嗰啲啊，好似呢一個片，開雅嘅 M1，我哋啲片咧1.6同1.67呢啲都可以現攞嘅。只要你散光冇超過200度，我哋都係今日做，今日有得攞。哦，咁好方便，我附近行個街過嚟你拎就。行個街食個飯，差唔多2個鐘嘅時間就已經有得攞。咁呢啲如果係譬如話1.6嘅，我配係折咗係幾多錢啊？好，1.6嘅佢原價1090，我哋都係依家照翻2.5折，折咗之後都係200幾蚊啫。好抵喎，200幾蚊配到呢個牌子日本牌子嘅鏡片。係嘅。仲有冇其他推介俾我哋咧？都有啊，好似有時佢哋話啲香港客佢需要嗰啲漸進鏡都多嘅。其實依家漸進我哋做翻個價錢，其實折咗都係200幾蚊就已經有漸進鏡啦。哇，幾好喎！呢一個價格都係好優惠喎。啱嘅，開雅嘅漸進鏡。之後我哋唔單止297，因為我哋而家做翻呢一個系列嘅有個特價嘅，做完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個折咗297，我哋而家做199。199。啱嘅。同埋啱啱仲有一個就係送埋一個老花鏡或者太陽眼鏡嘅。係啦。就有埋一個售後服務單嘅，咁啊寫得好清楚咧，有啲乜嘢佢哋之後都會再跟進翻嘅。咁
見到啦，30日內啦，如果佩戴有不適嘅話咧，都可以免費咁樣去復檢，同埋去到更換鏡片嘅。咁我哋嚟之前啦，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微信咗佢哋先，咁樣就通知翻你有啲乜嘢可以即時就過嚟處理翻咁樣啦。呢度真係大量款式可以選擇啊！想再斯文啲，有啲呢啲框咧，都好啱翻工。一家大細啦，除咗配啲嘅花嘅光啊，同埋啲花燈都啱嘅。下低咁彩色嘅咧，就係放翻小朋友用啦。你見到佢好粉嘅顏色又有啦，或者啲藍藍地色啱男仔嘅色都有嘅。咁呢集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可以留言問我，咁我都將呢個地址寫喺呢一度，有興趣嘅就 cap 低佢啦。想睇更多好去處，記住 follow 我艾琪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